啊，太爭啦！啲血管即係話個體能突然間大力咁，係好難所以嘅。唯有要求係咩？點解會差咗咯？自己所以大家好辛苦，唔好咁快放棄，唔好諗住有放棄嘅心態，你就會我後邊已經盡量幫你拖住個 beat 㗎啦。後邊真係自己嗌咗，因為攰嘅人咧就會邊個1、2、3、4、5。唔係我跟，我情況好辛苦，我哋兩個好難跟。誒呢兩個學生咧，佢俾唔到力，我哋用唔到力㗎，好難。你明啊？數字都係咁。我哋叫做，所以我哋幾耐我都聽唔到喎，2分40幾。就到嗰陣時去大炮，剩翻5萬米就差唔多啦。係咯，350分鐘係。嗰段時間就開始啦。你係睇後面，睇後面啲 number，佢後面啲 number 其實你睇到嘅。如果我哋由500開始咧，你去到差唔多嗰200差唔多一半咧，你就可以嗌俾你。OK。不過整體嚟講都算齊嘅，你哋辛苦啲啫。嗰邊真係攞唔係，但係因為後面好快啊，所以我咪叫拉手拉打慢啲，等佢哋聽。佢哋有可能耷低頭死話啦嚟啦咁。你睇一睇後面啲揼低個頭嗰啲啊，嗌名啊，好。開名啊，死錯。你直接叫 Cam，阿 Cam 係會嗌㗎嘛？你直接嗌啊！你嗌慢啲。你叫阿 Cam 拉長啲咯。我要再嗌慢。唔係阿 Cam 後尾拉翻長嘅，我睇。係啊，後尾拉翻長嘅，一齊嗌啊！係啊，嗌到嘅一齊嗌啦，唔好淨係靠阿 Cam 啊，Cam 冇顧。嗌到就嗌，幫手唞埋氣啊嘛可以。係啊，回氣其實你嗌嗰陣可以回氣㗎啦已經。多咗，我哋自由參與啊！喂，兄弟姊妹，又嚟500點點？又嚟？係啊！好，等陣嚟。玩咁激啊！嚟啊！嚟啊！頭先掂唔掂？冇問題。頭先個位就唔好掂嘅，個位確實唔係好掂嘅。放慢啲啊！即係行唔到第3嘢嘅啫。落船陣間即刻。上岸。 400喎，又轉咗400喎，又轉400喎。400。哎呀，Sir 話幾次停我哋幾次停㗎啦，佢都唔知係咪400嘅。慢慢啲。回碼頭大家仲有一樣個 tips 就係拉長褲係001，你拉長褲係係啦，拉長褲係你1、2好快嘅，係啦001底起咧就好辛苦啦。即係好似嗌急救咁，有可能打牌，因為你1 2 3 5啊，好快㗎，佢有時機會可能嗰個有數咯，或者001、002、003。立正開始啊！我哋啊，Ready，Ready，陳綺妮做乜唔 ready 啊？